哋食完早餐，而家過嚟瑞幸飲杯咖啡啦。呢度係768 798文化村嘅瑞幸咖啡。呢條街啦，同埋後面呢一個區都係798嗰個區嚟嘅。我尋日見到有幅畫啦，好好笑。好，我哋再睇下。呢一幅見到好好笑嘅呢幅畫。好啦，尋日有隻狗狗喺度啦，今日隻狗狗唔知去咗邊。係 coffee shop 啦，好多 coffee shop。咁你睇下啲咖啡飲味，就係呢一條街好靚嘅一條街。不用打吧。尋日食咗個綠茶紅豆糕係好食嘅，咁今日咧見唔到有，咁啊食呢一個芝士蛋糕都應該係好好食啊！之前都食過芝士蛋糕，好食。係影緊啊！係紅色斬下就係影緊。好啊，你試呢個玫瑰粉櫻大福櫻花啊！咁櫻花樣喎，好得意喎，好靚！哇，好靚，好靚啊！我最中意花花㗎啦，係啊，跟住食埋花啊，食咗佢。賞花又食花，冇錯。賞花食花，係啊。琴晚咧去咗呢一個咩公園啊？咩四德公園？四德公園，哇，好多櫻花，影咗好多，點知影唔到，因為唔識咁滯。睇下今日會唔會再去到啦？係啊。哇！今日落雨啊，未必好靚。係啊，係啊。琴日好好天啊！真係好天，又好天又熱，係啊！今日氣温急降，係啊，12度，係啊。大福，睇下大福好唔好食先？大福，咦？點解佢拿鐵咁犀利嘅？佢拿鐵係 fat white。唔係，佢嘅拿鐵係就咁沖。點解冇泡喎？沖錯咗啊嘛？係咯。唔會嘅喎，有泡嘅喎。仲有奶，佢俾咗第二啲嚟啊？係咪你沖錯？沖錯嘅。因為你有泡啊嘛，係咯，正常。有啊。奶泡。fat white 啊嘛。有㗎。算啦，有佢。咁神奇，應該沖錯俾你喎。似係Americano加奶喎。加奶咯，唔係有茉莉花香嘅。哦，茉莉花係啊，拿鐵啊，係啊，但係拉提係有泡㗎嘛？嚇！依家變咗冇泡。我諗下好冇飲先，小心熱啊！大杯。
係啊，你做咩唔拎下面嗰個兜，拎上面？因為咧跌咗落去嘛。係咯。哇！親隻手啊！茉莉花香味咯。你都係2set啦，跟住我係 A 啊。係啊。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咧就嚟呢一個朝陽公園睇下嘅，裏面咧其實係有好多花可以睇嘅，不過今日落雨啦，但係都照嚟行下。有地鐵喎，過嚟。係啊。係啊。越落越大啊啲雨。好，我哋入去。好凍啊！同埋氣温咧，今日突然間急降，尋日咧係好熱㗎。今日咧一跌就跌咗10幾度，使唔使買飛啊？好似唔使錢嘅應該。使錢啊？免費㗎？係啊係啊。以前好似又免費嘅，呢度係可以咧，都值得嚟行下啦。好大嘅一個，係呢一個咧係4A 級嘅旅遊點嚟嘅。係啊。咁香話有啲咧甩晒啦，但係有啲已經甩晒。咩類似啊？係乜咁香啊？類似。乜咁香？影下相先。養老樹好靚。啊！佢呢啲啊，下面呢啲花紫色呢啲係叫做風雨蘭啊，我冇記錯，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影咗呢個先。啲花都好靚喎。嚇？呢個朝陽公園裏面好多花，同埋咧就行冇幾遠就已經見到一排嘅櫻花，咁啊爆炸式開花。不過今日落雨啊，但係都可以睇下嘅，都係好靚。好靚！佢呢個櫻花咧比較矮身啦，同埋咧哇真係爆炸式，成棵樹幹都係開到非常靚。跟住個哇嗰邊好靚喎，咩嚟嘅咧？係可能有 coffee shop 係咪咧？我哋過去有唔同主題㗎，好似海洋公園咁啊。哦，係有好多嘢。哇！嗰邊都有一紮花啊，去睇一下。係啊，好靚。因為你去嗰個堡壘睇下，呢但係唔知點樣過去喎。游水過去。要啊！哇，超多啊！嗰邊又有，哇，好多啊！係啊！哇，好多啊！係啊，全部都係嗰啲啊，好靚嗰啲啊。係喎。哇！呢棵又係啦，好靚。太大啦呢度。跟住平時咧，嗰度有好多咧嗰啲過山車啊，嗰啲有得玩嘅呢一度。哇！全部都係櫻花，嗰邊又有。係。好大，好靚。係啊，我哋喺地邊走都得。乜啊？東門口啊，係。係。係啊，依家我哋。哇！你睇下，
呢個咧，個山車咧係啲櫻花圍住啊，全部都係裏面，哇一排櫻花喺度，跟住嗰個路軌，好靚，哇好靚，係喎，鴨鴨。各位觀眾，我哋喺湖邊呢間木屋 cafe 食咗個好好味嘅雪糕，食晒啦，但係有影相，好好味，好濃嘅開心果味，呢個就係好舒服。嘅氣一陣，出邊好大雨，嗰度都好多花喎，嗰邊嗰啲過去睇。好啦，好唔好味啊？味。哇！呢個就係北金香花田，我哋去睇下啊！哇，好靚！哇，開到爆晒！唔同色嘅，哇！呢隻靚。哇！呢個公園實在太大啦，好靚。唔係，我都知佢係好大嘅。你望下個地圖。係。睇下先。我哋頭先喺南區，跟住中區呢度啫，呢度啫。係。跟住仲有北區。所以咧，不過好天咧就可以全日喺度玩。係咯。落雨就比較落少少。呢個紫色啊，好靚啊！紫色好靚喎，係咯。哇，好靚啊！啲葱花嚟啊，呢啲葱咩啊？葱花係咪啊？好搞笑喎！好靚喎！係啊。紫色好靚，係啊！呢隻紫色好靚，哇，好靚，好似假嘅咁喎。係啊，但係開爆晒喎。係啊，開爆晒。係啊，爆花啊！係。幾好啊，真係都食到